3個咧，我哋 Sky 嘅話，點解有3個啊？大家就鬆住開始。嗱，第一式企翻形勢。嗱，由呢度到頭先呢啲開始咁，就嚟個感覺係幾有感覺。個感覺裏邊係觸覺裏邊係，我已經講咗入去嘅時候，你可以拖慢，你再到時間慢。呢3個距離係嚟到呢度，而家由嗰一觸一觸個成日一步一觸一觸咁而家係揾到正線係拆開咗，因為對方話點係輕嘅，咁呢個其中一個方法觸覺之後，如果係真係入嚟，佢嗰個壓住嘅喎，嗰個壓力就大嘅啦，咁就由呢個闖入去呢個天氣，跟住好似你自己選擇去搞咩？所以真係整個動作要睇，當佢做嘅時間嘅動作到呢度，佢用左手拋出咧，因為突然間明唔明右手啊？係嘛？我建議佢都唔改嘅，因為真係冇。佢嚟到呢度咧，個拋力就喺呢度，咁變咗嗰個軟腿嚟嘅，個拋時嘅軟腿嚟嘅，變喺呢度，但係用咗近佢嚟嘅，所以大幅度做得唔到呢個時間，打到可能呢個就係軟腿，改到而家去改，所以每一堂嚟講話咁，佢哋都清咗自己。睇片啊，都算佢成睇片，但係睇片去睇佢自己覺得，因為睇唔到自己手啊嘛。你試下咁多次，我俾你食咗先。好。上係啱嘅，但係拋出嚟嗰陣時單手打啊真係，唔好單手。你係雙手啊嘛，大佬啊！你係2隻手打個 man 㗎，你點會成日話你單手？你單手做咗隻左手係點啫？但係當你2隻手嘅時候，你會係點啊？兩個，上到你呢度係推到你呢度啦，但係咧要打出去嘅時候點啊？係咯，用你右手推出嚟咯，你睇下佢，你睇下佢。好遠啊！你試下好似居合咁打，接到手啊！得嘅佢，接到手啊！得嘅，練緊，我哋練緊，我哋都俾第二個老師話緊呢樣嘢嘅。嗱，佢有幾樣嘢，練緊，即係我一口氣可以做呢度，再控制力度，再手，係呢口氣就係由呢度，我已經用咗，我已經準咗所有嘢。一口氣呢個先係正式嘅一樁刀法，正式嘅大嘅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佢突然間將個力量降低。但係我哋有一個疑問就係咧，好多時因為我哋好驚就係話呢度咧嗰個一拍子咁樣落咧，會唔會即係我哋好驚太長？好驚太長個，因為係。所以話你想改動到呢樣，有先收咗嘅，唔使入唔使。你翻咗張嗱，而家當你喐，你開劍，阿拳佢捉你開劍，你開劍佢即係打喎。喂，呢個就。
自己平常要做好呢個一上去就即刻落去，一開咗平，佢有兩分鐘做，好一樣又係大，係啊，一樣。你做到呢個效果，你理解中居合真嘅。呢個係居合嘅 ending 嘅，係嘛？呢個唔係居合咩？佢係劍嘅咩？你嘅咩？係咪先？嗱，你而家你真刀嘅打法，你睇啦，你睇翻正。如果當佢睇咗出刀啦，當佢一開，你打有冇感覺嘅刀流左手到？爭少少嘅刀啊，到呢個位啊。係啊，呢個你喺邊度咧？你個法力點喺上面即刻要圍上，個即係你好似風鈴聲佢喺上面。你隻手指咧？你思維係咪喺度揮手啊？你已經打過，係已經打。你呢個係話就係你隻手喺呢度就打佢，而家係上你喺呢度嘅時間，即係唔知左手高啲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有咩分別啊？力度有咩分別啊？佢哋有咩分別啊？你拋出嚟嘅力同埋你打出嚟嘅距離遠啲㗎啦。咁咪大咩？大咩咯？係大咩咯？係大咩？哇！我大咩咩啊？所以我成日都講住呢個基準裏邊，你從一個掛電先生喺電池打個天梯，佢知道你幾多錢，因為你做呢啲嘢嚟咧，打呢啲錢，你打出嚟嗰個放出嚟嘅釋放能量係幾大，咁你個 man 係去到最盡，喺呢度拋線係最盡，喺呢度你拋幾盡，你差唔多有一尺距離裏邊嘅拋，係咪你真高？所以理解所以成個解釋都合理，有陣時做到㗎，有陣時做唔到。得啦，翻個位過嚟。嗱，而家講到 Stargate Watch 嘅第一個點嘅，就係由鬆弛開始做，個位裏邊係包括係入咗去感覺、手感，揾個地方嘅輕鬆。OK， 第二 part 已經進入戰鬥狀態，當你考試嘅時候，俾咗槍刀啦。咁而家要闖入嚟，但係亦都係要揾佢嘅打擊感，呢個感，呢個時間嘅啦，係咁做呢個過程，係咪？喺呢度起手嘅時間，嗰把劍係咪去嗰度啊？我家見到裏邊咧係有撥開嘅，係有撥開啊！點解會有強勢嘅大咩？點解先生可以打大咩？佢入條正線嘅，完全一個正線條直線嘅時間，你把劍喺度咪俾佢撥開咯？唔係下拉嘢打，想下，但係會話會打翻轉，佢舉劍入身，佢發個把劍係。呢個就係所有會都唔夠，係幾好聲啊！係有好多佢唔係講嗰個指法嘅，呢個會攞攞嚟嘅就係呢度，就唔好入呢個就係打咩？打佢，唔係打咩？都喺度。咁佢呢把劍就要投佢，係啦。嗱呢啲就所有會都係咁教㗎啦，把劍係永遠指住嘅。但係你要闖入呢條線啊嘛，咁你 set 個大 man，你條線喺呢度先大 man 咯。你就算打居合，你都入嚟斬嘅，你唔喺呢度斬嘅大佬，啱唔啱啊？把刀指住你點斬？係你要入去啊嘛，所以咪呢個衝體裏面就係你要入身，係咪？嗰個圓嘅周圍係咪有個插擊？應該插擊先插到翻嚟中線咁啊！咁樣刺激都係有你把劍過嚟。而家由呢個入電線，而家又會打折嘅。我打嘅劍就係呢度，我教嘅劍面係有折嘅喺呢個位置，佢嚟緊呢個。嗱呢個佢都係聽我屋企，就喺呢度折擊嗰個類似啊折擊咯。
死幾多，輸幾多，係嘛？入嘅劍就係你要入㗎嘛，入呢個位置你把劍啊，你把劍打嘅位置喺呢度，你嘅接擊就喺呢度㗎嘛。點解你嘅接擊喺呢度？啱唔啱？錯唔錯？唔接擊試下，係嘛？你同先生打你個腳入嚟就係呢啲，點解會攞到條線？就係曬啊嘛！我成日都講住一樣嘢就話，打到唔夠水。呢個永遠都冇得更改嘅啦。手劍係冇得更改，係你自己嘅。佢同你嘅長度係唔同嘅。第二就講頭幅，頭幅就係影響你個距離感啊！你入得越好，你嘅頭幅有可能係頭幅打到咁大。咁你係打到㗎，但係我要速度要快到幾多先打到呢個點解？你要用幾快嘅速度打到呢個？喺呢個第二個距離裏面係呢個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第三個距離就話，當你踢球咁，冇辦法將佢方法啲劍行開，第一日做翻齊一個，想辦法入咬揸腳係啦，咁佢有反應㗎，佢反應過嚟嘅時間唔需要人㗎。呢個裏面咧，其實喺呢度嘅時候，你只要入得一個位，令到佢有反應，你逼佢有反應，佢冇反應嘅，你有咩咯？有咩？但係如果有反應嘅，有啲咩咧？即係難佢。即係第三個佢喺呢度啦。呢個就私家機喎，1、2、3。好啦，調翻轉啦。嗱，而家喺度，你做翻第一個，你講埋上喺度呢個叫咩？呢個點樣打？叫咩？做得所以你成日都話你打咩唔打咩？你嗰個人行個頭出嚟就叫出磚㗎啦，出頭係叫出頭，所以你哋打。將我出嚟去打。係啦，嗱，到你打翻轉頭啦。呢個係叫做咩地方咧？出嚟咪地巴拿咩咯？咩地巴拿嚟㗎嘛？咩地巴拿？咩？係都係地巴拿咩？咩地巴拿咩？多咗個咩？個行動啊嘛，你要攞翻個行動嘅名㗎。呢一隻就變成一個柯志威嘅包。咁頭先我哋入嚟去打一個就啱啱。嗰個第一種就巴手，第一個開始嘅就巴手。嗱，當你嗱幾好啦，幾好啦。當你要打人，你趌起隻手，佢打嗰個咪就巴手咯，咪就巴手，木刀雞骨頭都咁教啦，就巴手。點解係？佢咁拍㗎嘛？就嗰個同你伸個頭入嚟咁樣嚟嚟你拍個頭入嚟。啊！嗰個手，同你手有咩分別？呢樣係冇錯。呢個係嗰個動作，你而家嗰個動作我哋要其他出。你講緊嗰個咧係個技巧，應該係講嗰個技巧，即係加個技巧個反應嗰個技巧。當然係啦。即係地巴拿得嚟。佢當佢喐，佢喐唔得，打唔到。你呢個時間你想打咩？打咩？當你喺度揾到第一個地方咩？但係你出邊嘅時候，你出緊嘅時候，可以喺你出嘅時候打地巴咩？你地巴咩？地巴咩？嗱，呢個先啊！所以有先之先，同先之先三個。佢打出嚟嘅呢個，即係我入去，佢衝出嚟，我就掟我哋啱啱呢個係先之先。咁頭先嗰隻有先，嗰隻係啦，頭先我哋入嚟，你即係打先之先。所以啊，嗰個係好難溝通嘅，有陣時睇書啦。點解先之先多咗個先？就因為人哋你逼人。
打你係呢個係先啊嘛，跟住係佢打出嚟，但係佢哋再打出嚟嘅時候，你再打先嗱呢個所有嘅訂單係好啊實。好啦，第二個喺度打緊幾個啊？打緊幾個？如果呢個時間想打佢，想去舉起把劍嘅時候一舉，第一個有機會打過得好啲。但係如果一喐嘅時間，佢個身一送前，你即係咪要打到佢？呢個地巴哇查好多係地巴查，啱唔啱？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地巴查有3個不同嘅節奏。第一個就係、即係或者你進攻人嘅，你入我你自己做得唔好咪人哋打你哋翻咩啦？所以或者你要安排1、2、3，都有4、5、6去反射翻輸贏，咁先至得正㗎嘛。解釋聽唔聽到 ？OK， 喺呢度啦，係呢個個二係咪喺呢個呢個呢個？呢個係一組一組，今年呢個 Tackle 緊佢嚟咗，可以入到呢度，你加你可以入到呢度啦。你覺得你 Tackle 嗰度？如果入到呢度，你已經一咗一刀啦，已經係時間要近嘅。先生行緊你，如果睇佢哋咁樣打比賽，鬧死你㗎！咁你一咗刀，呢度一咗刀，唔呢個先要幫。一咗刀已經係入咗7寸。7寸啊！係嘛？劍只7寸。好對。你做得到啦嘛？你做得到啦嘛？解釋到啦嘛？理解啊嘛？理解。OK 啦。喺第二個裏面就呢個時間，對方想打你，想佢同佢喐，打到。呢個考試有好多時就係呢度啦，幾乎佢一喐，佢想打。呢個地方咧，你如果你唔盡量去訓練呢個咧，你考試幾多錢嘅時候？好啦，嗱，要理解地巴拿嘅效果就話喺呢度係一個意識，我入，佢想入嚟，所以睇你入去嘅時候，你後嘅地方唔好用呢個。嗱，如果你入去嘅時候，覺得好容易用呢個大步啦，所以如果我哋打7、8球，然後咧打7、8球有5人，而家打4、5、6、5，咁樣睇得到。喺呢度啊，我想講啦，同第一個一樣，唔係同4一樣，我哋要入。當佢好似頭先咁分頭擺咁近，佢覺得揾唔到位，佢拆咗佢。但係如果人哋醒目嘅話，你當你想拆佢，當佢想拆你上嚟，呢個時間只有一個打，第3種嘅打，3種去打，其實都係第2種佢哋嘅第2種肯定嘅第4啊嘛，即係呢個係呢個7，呢個7，4、5呢個6，頭先呢個係4，得啦，喺個地方入嚟，5就喺呢度，你直情想打，你直情想打定位打，唔使推身，定位衝入去打。當你想定位衝入去打，就打，好多時係一球係最多呢個，呢個最巴最多。1、2、3就係個3嘅距離，拖埋唔好計啦！你成日都將啲嘢混淆。呢個位置，當你入嚟1、2、3係呢一式裏邊嘅3個距離，你可以入去。即係我哋就打，你冇記1、2、3啦，越捉近
佢永遠都記唔到。係啊，簡單啲點中近。佢永遠都記唔嗱，你仲慘，你講遠中近咧，佢就永遠都係將啲嘢撈晒唔晒。唔係遠中近係識嘅。你諗清楚，呢個遠中近㗎啦，遠中近。咁啊點解要我特登開個片去詮釋咧？係要理解第一個，當你鬆條起身，我要入去，我可以打到咩距離？就話你要揾到遠中近嘅距離。所以而家呢度我用一步拆開，呢個係遠中近最近。所以而家呢個係第一式裏邊嘅遠中近。第二式嗱，第二式啦，唔係第一式。第二式已經進入戰鬥狀態，但係而家喺呢度我哋要打㗎。呢個如果係喺第二式裏邊可以擺方法，可以擺又係遠中近，但係通常就係要做一刀嘅做，通常第二式就係一做一刀嘅做，就交嘅。好啦，第三式咧，我哋唔會喺度，我會入。再入嘅時間，先至係為只要係一招一刀突破對方，一二三式嘅做。好啦，調翻轉啦。如果我喺第一式，就同佢對應嘅第四式就係我入射巴，嗱呢個冇距離嘅，係喐動嘅啫，射出對方呢個車頭緊啦，係一招一刀嘅時候，當我想拍。我第三式對應就係話，當我喺度我想拆，係屬於咧對應，所以四個嘅出嚟，所以有攻有防守，射巴嚟個防守 ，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七八九咯喎，七八九就係將第一我入去，對方會打四，打四。會打第一個射巴拿出嚟，所以我而家呢度會好易做到就係射巴瓦薩啦 ，man 射巴 man 啦 ，man high score 啦 ，man shoot 嘅 man 啦，呢度就係你產生你要學嘅我知瓦薩，射巴瓦薩。頭先個射巴瓦薩唔同喎，頭先嗰射巴瓦薩只係出球啫，係冇反擊嘅。但係而家呢個有反擊嘅，當我入嚟會打我，呢個反還。咩地方咩？第七就係所有嘅安子瓦薩，所有嘅技巧就係你引身對手出擊，我已經解釋過1、2、3係士加基瓦薩，線嘅，第二個係先嘅。第二個係射巴，我用先個階段嘅射巴，出端極789就係射巴哇神加安子哇。個名正式唔好啊，先乜你死嘅嚟。哇神名啊！哇神名直接攞嚟射巴哇神。唔係同先係一個概念。安子哇神，射巴哇神，安子哇神，正式。789，所以話你呢個9式裏邊你運用得好嘅咧，喺 Echo 裏邊你完咗嗰啲咯，你會發覺我同你打我係完全好熟，我入嚟我佢半都得㗎，你個變快啊，個變法啊，一邊係地巴拉瓦薩，一邊係波子瓦薩。唔係，我理解呢個主攻，佢入去嘅時間，佢係打地巴瓦薩，佢一定係打地巴瓦薩，因為你入去你一定係俾人有機會打地巴瓦薩。咁你話齋佢打咗啦，咁你係咪 man？你會打 man 就打 man 啦，係咪？所以佢係地巴打啱㗎。但係你都可以。佢係地巴拿，你都係地巴拿，呢個係呢個嘅地巴拿快過，即係早過佢呢個。係啦，兩個都係地巴拿。唔係啊 I man 喎，咁你用先知先講啱咩？我都話唔好用先知先啊，係個名稱正確去做，你唔好成日都先，你暈咗㗎啦！如果用呢個對界，你用地巴哇神界得，你唔好成日將啲名去唔夠，唔好成日先。
你如果咁樣做咧，你永遠都記唔到，好清晰係你包啦，呢個要理解啊嘛。所以我要做呢9個出嚟，要理解呢樣嘢。所以而家你要理解啦，係將1、2、3變成7、8、9嘅，之後咧喺呢度。OK，當我喐，或者我喐，我打下，我咪可以反彈、太粗、轉方，呢度就係引導對方出嚟，空啲嚟，呢個係主要神嘅。所以咧呢個包含都係你呢個全部喺呢邊，但係嗰個人係做得嘅，點樣跟7、8、9你學識咗呢9個，你喺 K 度運用到咧，考試所以佢成日都話，你對住個學生，你呢9樣嘢順唔順熟？你需要你用得好順嘅話，就成功。點解你唔肯定嗰9個係乜嘢？係成日拗3思。而家我俾一個練習嘅基本你去 set 好你自己嗰套嘢，唔好理佢乜先啦，你成日都記住嗰啲先，你醫晒落㗎啦。你做呢3、1、2、3咁啦，3題你做3個，你入去打第1㗎嘛。先，想你中意我話俾你先。停咗位嘅，反應完咗未？第一個係入到反應完咗，對方嘅反應完咗，你咁嘅你自己想打咩啫喎？你冇人哋會咪俾你喎？嗱呢個咪錯，要學嘅就係你入去，我已經講過啊嘛，入去對方有冇力量啊嘛？你自己嗱，你哋好中意啊！啲衝埋去成隻啲片就係呢啲啊，入嚟就打，呢個咪人哋都係打波唔會做嘅，反應啊，反應到啱。要掌握個節奏先得㗎。點解青野人同你翻學，想同你打但係我話你個老師咧，同你打1分鐘就又唔收工。你睇我同阿古村打幾耐？玩你啊，古村喺度玩你，但係你一定要承受咗啲咩？呢個但係你要時間都係你打呢個，喺飛埋，我輸我唔飛，係咪我冇玩嘢？我輸我唔玩，當簡單啊！人哋打真係好簡單，咁你咪喺嗰度學啲嘢啊嘛，冇失啊，控制住佢，打到輸咗你要知道自己輸一班先。你哋而家唔識嘅，唔知點解我教你，我都唔識呢個。好成日都先知乜先，你搞掂呢9個控制方法先。第一式裏面你中意，你明唔明到嗰個意思？我真係，我而家叫接機打俾你。係1、2、3得㗎啦，我哋。我要用接機唔好負責咩？你話咁大個感覺，你都打頭先嘅。呢個係我覺得點解要？佢有變速，即係我又見到咧，佢中間，但係佢係一個過程係做拋嘅嗰個中間個過程減速，佢有減速
咗速去提升咗成件事嘅。但係我又唔見佢有停過嘅。佢入嚟嘅時間咧，佢一路話控制呢個。當然呢個係控制力係喺佢方面嘅。如果佢當時係想打部喺呢度時間佢就會認真揣摩人哋。呢個入去嘅時間嗰個觸覺、劍嘅思路，劍先要學習咧，首先係由冇到有嘅感覺到有幾多回事，嘅第二識啦，因為已經係進係喺中間。嗱呢個好強調㗎，呢個係自然自然控制，即係學好多小嘢嘅。我啲小朋友做呢樣嘢啦，但係頭先我無形嘅，即係話咧你考試考出嚟，咁你係咪由呢個位入？我可以慢慢就學到呢個呢個。而家呢度係好易揾到係，你可以用力，佢可以用力。咁佢用力嘅時間，你會唔會有扶機啊？有咩嘢？試下搞咩扶機啊？你揾到條線，我第三個，佢覺得係佢冇辦法揾到你，佢只有係逼人各位用場人士請注意，本節租用時段已經完結。但係如果你唔驚，你唔守住嘅話，各位使用場地的人士請注意，本節租用時段已經結束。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This session has come to a close. 個意義喺邊度？個意義就話你唔能夠咁好正線下對手，你只能夠逼對手犯錯。個主要施壓，令到佢走到好勁嘅。有啲高喺度，如果我就咁快，咁咪搞咩咯？係嘛？如果真係佢唔係啊，你冇嚟啊，好多時都冇嚟嘅，撳住㗎嘛，咁咪冇機咯。係嘛？呢個裏邊就係你已經喺呢度已經冇辦法引導佢俾你嘅，咁你咪要大啲嘅方法錯，係嘛？冇法跟住知，如果你做啊，要先。太錯啦！有冇感覺清楚啊？即係唔好嗱，好唔好一樣嘢就係你嘅感覺就我入嚟你一定係有位俾你，好重要。你入嚟嘅時間，你入嚟人哋真係有你入，係咪？如果係真係好定當你唔走，我條書啲咩，我條其他咩，我條人，嗰個人係強過你嘅，你咪入咯。但係你入，你要自己入到嚟之後入嚟停頓，睇清楚人嘅反應。呢一點係好緊要，爭少一秒裏邊嘅反應就對方係唔理你嘅，我搞掂你。咁你點啊？你打，你唔好打㗎喎。好多時你入係呢樣，你同我打就係我仲喺度輸㗎啦。我成日叫你唔好褪嘅，你嗰個褪啊！喺幾個喺比賽你都係褪落去，褪落咪輸咯。破咗入去嘅，我破咗入去啦。佢好努力，佢唔喐，再嚟咯。咁我喺度可以拱啊嘛！但係又唔好褪。你同個先生打佢會褪啦，你會得就褪啦。佢會褪，但係佢打轉做緊啲咩？甚至乎講啲係咯，呢啲佢俾你啦，佢俾你啦。係啊，咁你睇唔到我啲。但係佢已經係揾到你錯啦嘛，你錯咪打得你咯。呢啲就係用不同嘅技巧去引導。